今集我就會去到瑞川遊覽桃園梯田，仲會去埋當地著名嘅白水仙風景區，品嘗到瑞川當地嘅美食。精彩內容千祈唔好錯過啊！睇片之前記得免費訂閱我哋雞腿貓頻道，最重要呢就係撳埋鐘仔搶先看，咁就唔會錯過最新嘅影片噶啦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雞腿貓頻道。今集我就參加咗一個純玩3天團啊，係去江西瑞川嘅，團費就好吸引，99蚊一位。咁其實近期都有唔少旅行社搞呢個江西瑞川3日團嘅，因為有當地政府補貼啊，所以團費呢可以做到咁優惠。呢個3日團都會參觀幾個嘅景點，嗱佢都講明冇購物點嘅。嗱深圳同瑞川呢個距離啊，其實都有500幾600公里咁長嘅，所以大家跟呢個團呢有定心理準備係要搭好長途嘅車。咁我都講多少少資訊俾大家聽先。瑞川縣呢其實係江西省所轄嘅一個縣，隸屬於吉安市。係位於江西省西南邊境，總面積有3102平方公里。早上8點半我就嚟到福田口岸會合導遊，點好名之後，導遊就派發呢一張溫馨提示卡俾我，咁裏邊呢都會有唔同嘅資訊寫咗喺上面嘅。齊晒人之後，咁我哋就跟住導遊行去旅遊巴嘅停泊處上車。咁我今次呢就係跟周遊假期第10號車。開車期間，導遊就向我哋每名團友派發飲用水。差唔多10點鐘我哋就嚟到謝江服務區，就會喺度逗留15分鐘嘅。咁頭先都講過，深圳去瑞川個車程比較長啊，咁所以旅遊巴停服務區個次數呢又相應多咗嘅。咁導遊同我哋團友講因為司機呢唔可以連續駕駛咁多個鐘嘅，咁根據翻國內個交通法呢，佢哋係必須要有足夠嘅休息啊，所以我哋喺服務區逗留嘅時間，同時都係俾司機休息嘅時間。差唔多10點40分，旅遊巴就途經位於惠州嘅平安服務區，咁我哋喺度就會停留20分鐘，咁有啲團友呢就會順便喺度買少少嘢食嘅。中午12點，旅遊巴就載我哋嚟到位於韶關新豐縣嘅一間餐廳食午飯，咁我哋坐低冇耐，餐廳職員就先上咗呢個湯土茯苓豬骨湯，仲有5指毛肚水晶雞，咁呢個雞呢睇落都好大隻嘅。仲有客家菜成日都會食到嘅客家釀豆腐，隔籬仲嚟咗呢款鹹酸菜炒豬腸、清蒸瘦身河鮮魚、魚香茄子煲、香芋南瓜煲、黃金大餅、豬雜腐竹煲、蒜蓉炒油麥菜，最後就係香芹木耳淮山紅豆。咁呢餐團餐大家都食到舐舐地，係一個好滿意嘅團餐。食飽飯之後，我哋就上旅遊巴繼續我哋嘅行程。下晝嘅2點40分，旅遊巴就嚟到江西龍南服務區，我哋就會喺度停留15分鐘嘅。咁我哋上返旅遊巴嘅時候，導遊呢就向我哋派發一啲零食俾我哋試食嘅。如果你試完覺得啱食想買嘅話，可以同導遊嗰邊講聲。當然你唔買呢，佢又唔會話黑你面逼你買嘅，純粹你睇返自己個人需要去決定買唔買啦。下晝4點20分，旅遊巴終於嚟到最後一個服務區南康西服務區。咁我依家身處喺江西第2個服務區啦，叫做南康西服務區。哇，搭車都搭咗成日搭到隻腳都冤晒，真係要落一落地鬆一鬆腳。千辛萬苦之後，我哋終於嚟到瑞川縣呢邊啦。晚上6點鐘，我哋就嚟到距離酒店唔遠嘅7號廚房嗰度食晚飯。首先見佢台面已經準備咗呢一道菜式平鍋豆腐，咁呢個菜式仲要特登開住個 gas 爐去熱住嘅。跟住呢，就係佢哋餐廳嘅招牌菜7號蔥油雞，仲有橄欖米粉肉。呢個菜式叫做一碗香裏邊有荷包蛋、黑木耳同埋肉片皮。咁我哋食到咁上下，餐廳就嚟咗海帶龍骨湯，隔籬仲有呢款菜式肉末泡菜，咁係一個好好餸飯嘅菜式嚟嘅。接住落嚟就會見到蘿蔔絲炒牛肉、清蒸鱸魚、上湯浸小青菜，最後仲有炒菜花。咁因為每一台有11位團友嘅關係所以呢按慣例就加咗一道菜。咁呢個菜式就係咕嚕肉。咁我哋食飽飯之後就上旅遊巴返去酒店啦。車程呢大約20分鐘就到。咁我哋去緊酒店嘅時候，導遊就派發呢個提示卡，話俾我哋知早餐嘅供應時間同埋聽日嘅出發時間差唔多7點半，我哋終於嚟到酒店啦。咁就係宣傳單張所講嘅 Vienna Hotel， 即係維也納酒店咁成班團友呢，就喺酒店大堂度等候導遊辦理好入住手續。
攞到房卡同埋早餐券之後，咁我就梗係搭 lift 去睇下間房點啦。入到嚟酒店房就係咁啦。咁我今次呢係大床房啊。嗱，張床就咁睇都乾淨企理。咁呢個位置呢，有2張嘅梳化凳，仲有個茶几嘅。咁啊，通常大陸啲酒店都好興有個煙灰缸嘅，所以有機會呢啲房會聞到煙味嘅。咁啊，依間房呢，好彩我就唔係好聞到啊。咁另外呢度呢，會有張你可以當係食飯台啦嚇，俾你食下外賣嘅。咁啊，前少少都有提供2支嘅農夫山泉水啊。電視機就喺呢度啦。咁就香港電視台啊，唔使諗啊，睇唔到嘅，睇翻國內嘅電視台咯。酒店房望出去個景觀呢，其實係望馬路嘅。嗱，呢邊呢，我哋會見到啊，電熱水煲同埋有茶包。嗱，呢個位置呢，就係俾你掛衫嘅，個空間都好足夠嘅。又睇埋洗手間先，入到嚟呢，就會見到個馬桶，上面呢，有毛巾同埋浴巾，而右手邊呢，就係洗手盆啦。塊鏡呢，就係呢度啦，都好大塊嘅。梳洗用品就係呢度啦。嗱，我哋仲會見到有風筒嘅。最後呢度呢，就係淋浴間。咁淋浴間呢，有提供洗頭水同埋沐浴露嘅。咁其實今日第一日行程呢，可以話係冇行程可言嘅，主要都係喺架旅遊巴一路咁樣搭上嚟依一度啊，穗村呢一邊。咁我8點半啦，由福田口岸咁樣集合，然後8點9呢就上旅遊巴出發。咁一直呢，沿途去咗啲服務站啊。咁中午呢，就喺韶關新豐一間農莊餐廳呢，就食咗午飯之後就繼續搭車。咁啊，晚餐就6點零7點就食啦。然後我哋就搭咗4個字嘅車程就嚟到依一間酒店啦。依家時間就7點50分啊。咁我陣間都會落去酒店望一望有啲乜嘢行啊。咁依家穗村嘅溫度呢，就11度，佢講緊最低呢，去到2度添啊。換言之呢，越夜越凍嘅。咁其實今日搭車都搭咗成日啦。第2日嘅行程聽講都好多樓梯要行咯，好多一啲斜坡啊樓梯要行嘅。呢度有條橋啊，過咗橋嗰邊呢，另一邊就比較熱鬧啲嘅。咁我哋可以步行行過去啊。由酒店行過嚟呢邊呢，其實都好快嘅。哇！呢邊呢，我哋見到啊，好五光十色啊！呢邊橋，仲有啲燈照下照下咁樣嘅喎。咁呢邊其實都好多嘅燒烤店啦、麻辣燙嘅店鋪。如果你想食個宵夜呢，呢邊就啱晒啦。嗱，仲有趙一鳴啊，咁係主打賣平價嘢食嘢飲嘅一間連鎖店嚟嘅。咁呢頭呢，仲有啲賣衫啊、賣鞋嘅店鋪啊。如果你唔想匿喺酒店房咁悶嘅話呢，可以嚟呢邊咁樣睇下啦。酒店附近仲有間糖水店嘅，同埋有間超市。最後返酒店嘅途中見到啊，唔少嘅車仔檔擺賣啊，主要呢都係賣生果嘅喎。第二朝嘅7點鐘，咁我就落去酒店3樓享用自助早餐。供應時間由早上7點去到9點半，嘢食選擇就唔算話好多，叫做正正常常有一餐早餐食下啦。咁佢哋飲品有提供熱茶、豆漿同埋牛奶。想飲咖啡嘅朋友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呢度呢係冇提供嘅。食完早餐，咁我就喺酒店房休息咗陣，然後10點鐘呢就出發第2日嘅行程啦。呢條穗村江啊，琴日同你哋講下穗村江，呢度叫穗村，呢條就叫穗村江。我哋由酒店出發，搭咗1個鐘車程就嚟到田北農民畫村。因為呢個團呢得到當地政府嘅補貼，所以呢導遊就要求我哋團友影翻張大合照俾佢交差嘅。其實呢個田北農民畫村呢就唔係話好大嘅，導遊呢就俾45分鐘我哋行框啊，所以個時間呢係好足夠嘅。我哋沿住村裏邊呢個池塘行嘅時候，發現呢有個石龜喺個池塘入邊喎。相傳呢個石龜呢喺明代時期已經發掘咗出嚟噶啦，之後呢俾田北嘅村民啊一直供奉為神靈。嗱，呢個石龜嘅背部呢原來有個凹位嘅喎，有傳你只要將個銀仔揼中咗呢個凹位啊，就會帶來好運嘅。田北農民畫村已經有成600幾年嘅悠久歷史，喺2014年成功申報中國農民畫之鄉嘅稱號。更加喺2019年獲評為中國美麗休閒鄉村嘅稱號添。
喺呢個龍文畫村最吸引到我哋團友，當然係佢哋嘅建築物啊，外圍呢就畫咗唔同嘅畫作，俾我哋停低啊欣賞，甚至係打卡留念嘅。中午12點，我哋就嚟到花團錦簇養生谷裏邊嘅餐廳食午飯，咁都係指定動作啦。我哋入去餐廳之前呢，就需要影大合照。嗱，佢哋餐廳呢都好威喎，接待過唔同嘅香港旅行社。咁我哋坐低冇耐呢，餐廳職員就先嚟咗魚骨豆腐湯，仲嚟咗個蒸水蛋，不過呢，佢加咗好多豉油，所以鹹咗啲。隔籬仲有黑木耳炒肉、白蘿蔔炒肉、鹽焗走地雞、搖頭豆腐絲、金文蛋上湯浸時蔬、清蒸水庫魚、高湯芋頭仔、油炸炒包菜，最後仲有豆皮炒肉片。我哋食飽飯之後呢，仲有足夠時間去行逛。見佢餐廳門外邊有個檔口賣嘢食嘅，好似慈橙咁樣，10蚊有4個。紅豆杉養生谷其實呢係應該有個花田嘅，咁我哋今次嚟到呢，就冇見到呢個花田啊，咁啊冇辦法啦，純粹喺餐廳外邊呢影下相，坐低休息一陣。咁導遊差唔多2點鐘就嗌我哋上車出發去下一個景點。咁我哋搭咗差唔多1個鐘車程就嚟到白水仙景區。咁呢個景區都幾大嘅，所以我哋需要坐佢哋環保車呢上山嘅。咁我哋坐呢架環保車都好快嘅，唔使5分鐘就到啦。本身呢度呢係需要俾錢買飛入場，而票價呢就係88蚊。不過呢，我哋跟呢個團呢係唔需要俾任何費用啊，因為佢已經包咗呢個門票噶啦。白水仙風景區係位於瑞川縣碧洲鎮，係國家3A 級嘅旅遊景區，以瀑布群、竹海、奇石等等嘅自然景觀聞名，亦都有翠竹之鄉之稱。景區入邊呢，空氣清新，係天然嘅森林氧吧。2021年嘅時候，呢一度呢被評為江西省避暑旅遊目的地。咁大家嚟得呢一度呢，主要都係睇瀑布嘅，但係睇瀑布呢係需要行樓梯上山啊，所以大家呢要量力而為啊，行唔到嘅話唔好勉強啊，因為佢哋梯級呢都比較多啊。行到咁上下，我哋會見到有個涼亭叫做御仙亭，相傳呢個呢係白水仙女成仙之前喺路上面遇到8仙之中嘅何仙姑考驗之處嚟嘅。唔少人呢都會行到嚟呢個涼亭坐低休息嘅。涼亭隔籬呢就係珍珠埗，佢嘅高度大約有50米，玲瓏剔透，咁大家都會停留喺呢個位置打卡影相嘅。而珍珠埗上面呢仲有仙女埗、玉翼埗同埋七星埗嘅。不過呢，時間嘅關係，我就冇行到上去啦，都順便放咗個航拍機俾大家欣賞下呢個埗嘅宏偉壯觀嘅景色。下晝5點半鐘，我哋就去到白水仙風景區入邊間餐廳食晚飯。首先就嚟咗粟米龍骨湯俾我哋飲嘅，然後就有紅燒肉。呢度呢有2款菜式，分別係絲瓜炒乾子同埋齋公鴨、清蒸全魚、白切雞、外婆菜炒雞蛋、菜花炒肉片、土豆絲，仲有炒油麥菜。最後呢，仲有瑞川縣煙筍炒肉。食飽飯，餐廳出邊呢都見到有個檔口仔啊，擺埋唔同嘅乾貨。咁價錢呢，我就唔清楚貴定平啦，純粹拍俾大家睇睇有啲乜嘢買。咁我自己觀察都唔少團友俾呢個檔口吸引，甚至買埋戰利品返去嘅。晚上差唔多7點鐘，我哋就返到去酒店啦。咁我哋呢就好好休息，迎接第3日嘅行程。
去到第3日行程，亦都係最後1日行程，我哋好早啊就要出發啦。所以呢，我哋7點鐘食完早餐，8點15分前啊就要攞齊行李，去到酒店大堂度退房，然後上旅遊巴出發。咁我哋大約搭咗1個鐘車程就嚟到桃園梯田呢一度啦。咁呢度呢都需要搭觀光車上山嘅，但係佢哋嘅觀光車嘅班次比較疏，同埋可以載嘅乘客啊只係得10幾人啊，變咗我哋都等咗成20幾分鐘啊先有車。咁我哋就需要搭12分鐘嘅車程，就嚟到桃園梯田嘅望天丘呢一邊。落車之後，我哋需要行一段路仔，就會見到盤龍會。盤龍會嘅意思就係講緊梯田線條優美，好似有過千條嘅長龍匯聚，錯落有致，宛如畫卷。咁我哋順住呢條路行呢，就會見到望天丘。望天丘呢，就好似天上面無意間遺落咗喺桃園嘅一塊銅鏡，個形狀呢就好似水從天上來而得名，係當地獨特壯觀嘅梯田奇觀，亦都係呢個地區鄉村旅遊嘅亮點之一。我自己覺得啦，呢個桃園梯田都好值得大家嚟參觀。其實導遊同我哋講，最佳嘅觀賞期呢係10月啊。咁10月嘅時候呢邊就會綠油油一片，好靚嘅一個景色，同埋嚟緊呢邊會落雪㗎，所以呢邊梯田呢會成片都係雪景嘅。咁相信都係一個好靚、好震撼嘅畫面。咁我自己都拍咗啲航拍畫面俾大家欣賞一下。早上11點零鐘，我哋就喺桃園梯田附近一間餐廳享用午飯。我哋用餐嘅位置其實就唔係好理想啊，就喺呢啲臨時搭出嚟嘅紅色帳幕下邊食嘅。首先餐廳職員就上個湯俾我哋飲住先，係白蘿蔔龍骨湯，跟住就係桃園分鴨、客家粉蒸肉、瑞川煙筍、蒜苗炒肉、醬汁淮山、客家過年雞、素炒腐竹、炒青菜，最後就係清蒸草魚。我哋食飽飯之後就分批搭觀光車翻返去旅遊巴嗰度，然後12點半就出發返去深圳啦。2點半多啲，我哋就嚟到90服務區嗰度逗留20分鐘。呢個服務區都幾新淨，而且都幾靚㗎。90服務區係廣東省首個以歷史名人張九齡命名嘅服務區。服務區嘅設計呢，結合咗張九齡嘅文化底蘊，設有文化展廊同埋詩詞文化主題，並提供餐飲同埋休息等等嘅服務。下晝4點40分，咁我哋呢就嚟到第2個服務區啦，叫做龍門服務區。我哋呢喺度短暫停留15分鐘。其實呢個服務區同頭先嗰個90服務區都係一樣咁靚嘅，所以都吸引到唔少人喺度打卡。咁有啲團友呢都開始肚餓啦，就喺度買嘢食啊。咁我哋旅遊巴去到惠州嘅時候啊，竟然有惠州嘅交警呢上嚟檢查我哋有冇扣好安全帶喎，所以大家記得要帶安全帶啊！如果唔係呢，俾人罰錢噶。依家都好多旅行社啊搞瑞川3日團嘅，雖然搭車嘅時間都有啲長，但係沿途嘅風景都好靚嘅。咁趁依家呢，當地政府有補貼啊，大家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報相關嘅團啊。轉眼間，我哋終於嚟到最後一個服務區浙江服務區。咁時間呢已經去到晚上嘅6點鐘啦。所以天色咧都開始昏暗啊！咁我直情見到有啲團友咧喺度食埋晚飯添啊！最後晚上7點半，我哋就終於翻返嚟福田口岸解散啦。最後就想講下今次呢個團嘅費用，每人嘅團費係99蚊，而每日嘅導遊費係130蚊，3日加埋咧係390蚊，所以每人總共要俾489蚊嘅。如果你單人報名嘅話，係需要補房差費用嘅。呢個團呢，佢個房差費用係200蚊，
最後大家報團嘅時候，旅行社可能會徵收你嘅保險費，但係呢樣嘢就唔係強制要加嘅，就根據翻你自己個人情況去決定啦。多謝大家嘅收睇啊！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分享影片同埋讚好啊！如果對我哋嘅頻道有任何意見，歡迎大家喺留言區留言嘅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